丸咧就全部用豬肉做啊嘛，咁啊有一啲冬菇喺度，咁啊特別大粒嘅。其實我哋香港人都好中意食噶，但係使唔使嚟到新竹咧嚇？啊，事關咧，新竹就係貢丸嘅發源地。真㗎？系啊。但係你哋點解個貢丸個貢字咧有個剔手邊嘅？啊，係因為喺新竹出名嘅貢丸咧都係用手打嘅，打嘅時候會有貢貢貢嘅聲音，先至有個剔手邊。哇！原來乜都有來頭㗎。咁其實我仲想知咧，嗱呢一代發源地啊，咁嗰啲貢丸等等等等，咁多問題，我直接帶你去揾老闆娘。哦，貢丸本身咧就係由福州一帶嘅人所創嘅，再傳俾新竹人。后来有一个经过口耳相传的讲法咧，就话贡丸的出现咧，其实就是一位中意食猪肉的老人家，就因为他年纪大咧，牙力又不好啦，于是他新抱咧就将啲猪肉剁碎做成肉饼，跟住仲捻成一个丸状添。自此贡丸的做法就慢慢传开去啦。老板娘啊，是为什么有这个那么好好的东西啊？给人家试试看的。对，我们一直有教人家做贡丸的那个 DIY。哦，有教人哋整贡丸噶，但系体验怎么做这个丸子？没有问题，没有问题。下下今我而家玩啊！耶！哇，我呢一块肉咧好新鲜喎，因为咧一件。撳下佢咧，今天現炸現切手嘅，對，面面都是新鮮，係啊，對，新鮮的，係啊，好，這個肉剛開始要打成锤的肉泥，所以我們要拿棒子，大概這個大概還有5公斤，5公斤，就5台斤，大概3公斤，5台斤3公斤的重量，那我們要去锤它，哦，所以藤姐要過來一點，你都去打佢，要這樣子一直锤锤多久啊？大概要锤它一个小时，哦，就是刚刚说的一个小时，对，因为从原料去做，所以以前师傅才能只能做15斤。我懂了，好，谢谢。我急不及待啊！谭姐加油，好，加油！对，那再换一下，那对，那慢慢打的，因为开始慢慢起了，你看它开始碎起来了。我看到咧有啲肉咧，其实系俾我打到咧系烂开嘅。咦，那我想问一下，就是怎么样的肉会比较好敲啊？基本上在选肉的时候，一定要选后腿肉，然后它的肉的平均值一定要很漂亮的花纹。对啊，你不要找一些奇怪的杂肉，你怎么去炸它，怎么去敲，它就是一块不匀称的状态。哦，哇，后腿肉咧特别有啲咬口噶，有劲啊！来，古时候的人制作贡丸就一啲都唔简单啊！你谂下，净系将佢打成肉酱都好嘥力啦。不过呢个亦都系制作贡丸嘅精华所在。首先就採用豬的後腿肉，哇，即是最精華的部分，就將它打成肉醬先。也正因為是這個步驟，就成就了貢丸又彈牙又爽脆了。如果沒有多年經驗是很難做得到的。最後就捏成丸狀之後，就放在水裡面煮。老闆娘說煮貢丸千萬不要用大滾水，用接近85度的水慢慢浸熟它就好了。哇！自己貢丸自己做，而家系自己貢丸自己食啊！唔好客氣啦，直頭食啦。嗯，第一件事好豬肉味啊！喂，你去咗邊度啊？咁耐嘅？我就係經過一間鋪頭咧，見到貢丸好味，哇，正啊！所以咪買嚟諗要同你哋分享一下啦嘛，真係好超正。我哋自己貢丸自己做，不過你冇做，我做埋你嗰份，呢個你嘅。喂，但係唔係你試一下呢粒真係好正噶，試一下啦。同一間嚟啊？同一間咩？咪就係我哋而家喺呢個地方咯。係咯。喂，啊，你又買翻嚟啊？我哋自己做添。佢話呢度嘅老闆娘咧，真係對我哋好好啊，仲擺咗好多唔同嘅款俾我哋試添啊。係，真係好豐富啊！嗱，睇下呢三種咧，其實都係貢丸嚟嘅，但係都唔同口味。因為佢哋咧而家嘅技術咧係變得好好咯，所以每1到2年都會有一種創新嘅貢丸出嚟。估下佢係咩？哇，牛味好濃喎！佢係和牛做噶。和牛啊？嗯，好甜嘅牛味啊，又好濃啊，嗰種客家味咧，呢兩個就有代表性啦。咦，客家味試試先。佢咧就係福菜貢丸啦，係咪好有特色啊？呢個真係好難食到喎，福菜。嗯，佢嘅福菜味好濃啊。嗯，同啲丸完全混合，同埋我 feel 到咧，我哋嗰啲感情喺里面。你笑咩啫？呢个又唔系你整噶。咁你俾啲投入感得唔得啊，海婷？我觉得合算啊。佢系一个演员嚟嘅。咦，呢个咧，
我覺得呢一個咧真係好有台灣 feel 嘅，嗯，係啊，好養生，係啊，就係嗰個紅谷，紅谷啊，紅谷米啊，所做出嚟，所以有少少橙色嘅，好補嘅食啊。不過你問我咧，我自己本人咧對和牛貢丸係特別情有獨鍾啊！如果等陣咧嗌多一碗俾我，我就覺得你哋好好人咯。係啊，其實代表咗你年青咯。真係，亦都係代表咧肯捨得俾錢嘅，因為你知唔知呢個咧係呢個嘅三倍價錢啊？哦，係啊。係啊。咁啱啊！我乜都冇，就係得錢。哇！咁不過唔多啊，唔多啊，所以乜都冇啦。嚟啊！好似驚佢請我哋食咁嗬。